好多人豬腳買翻屋企咧，唔係紅燒就係煲湯噶啦，食都食到厭晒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網上好火爆嘅新做法，佢食起身咧皮爽肉滑，鹹香入味，仲好食過鹽焗雞啊！全程一滴水都唔使加嘅，一個電飯煲咧就可以輕鬆搞掂啦。今日咧買咗兩隻新鮮嘅豬手，好多人話咧煮豬腳嘅時候啊，硬係好大陣豬氣味嘅。今日咧就教大家啲好實用嘅去腥小技巧。我哋喺上邊滲翻一紮仔鹽，再加翻啲白醋入去，再加翻啲浸過豬腳嘅洗米水，浸翻佢半個鐘左右。洗米水嘅滲透力咧係好強嘅，佢可以將豬腳啲血水咧逼出嚟。白醋咧唔單止可以去腥啊，仲可以軟化啲肉質。大家睇下，浸完盤底咧全部都係啲血水啊！呢啲咧就係點解豬腳寫身咁腥嘅原因啦。浸夠時間之後，我哋用清水咧洗多幾次，洗到佢乾乾淨淨，冇晒血水先至得嘅。如果唔係有血水咧，就會有腥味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再幫佢凍水落去飛水，加翻幾片薑、幾條葱，再加翻一紮仔花椒，淋翻2圈廣東茅台，開大火燒滾咗之後咧，表面啊會有好多浮沫嘅，一定要幫佢撇翻乾淨。跟住撈翻出嚟，用溫水咧沖翻乾淨。呢度記得啦，唔好用凍水喎。如果唔係煲出嚟咧，又柴又硬，咬都咬唔喐。調味咧就加翻一殼生抽、少少蠔油，再加翻一包呢個5指毛肚嘅鹽焗粉。呢個咧先係好食入味嘅關鍵啊！普通嘅鹽焗粉咧喺超市都有得買噶啦，但係我手上呢個咧係用5指毛肚磨成粉整出嚟嘅。你一打開袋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嘅5指毛肚嘅香味，聞起身咧有淡淡地嘅椰香味，整出嚟嘅豉油雞啊鹹香得嚟咧係好清爽嘅。平時咧用佢嚟焗豬手啊、整雞翼咧都係超正噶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中意食鹽焗口味嘅一定要拍一單翻去試下。最後再淋翻2圈花生油，將佢撈勻之後醃翻佢1個鐘以上。醃嘅時間越長咧，啲豬腳整出嚟啊就會越香越入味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個電飯煲，喺下邊咧擦翻啲油，加翻啲薑片啊、葱段入去，再將醃好嘅豬腳咧一嚿一嚿咁擺入去。睇到呢度啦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小樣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多謝大家。再將啱啱醃味嘅醬汁咧一齊倒埋入嚟。呢度記得啦，千祈唔好加水啊，時間長咗咧佢自己會出水嘅，加水之後咧就冇咁香噶啦。冚翻個蓋，撳煮飯鍵煲佢60分鐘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蓋睇睇，哇！嗰啲5指毛肚嘅香味咧好香啊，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咁樣整出嚟嘅鹽焗豬腳咧，比紅燒啊、煲湯咧更加之受歡迎，而且嗰啲肉質咧又爽又彈，鹹香入味，連冇牙嘅老人家都可以食噶。逢年過節用嚟招待朋友咧，個個都讚你係大廚啊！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喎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幫小咗點翻個讚，加翻關注啦！